Hello，歡迎收睇我哋認圖節嘅全真基日。咁 Jayden 上次咧，我就介紹咗我哋公司啦，以及 Jayden 自己啦。咁我哋公司咧就位於我哋中安廣場嘅 A 座入邊嘅。咁其實中安廣場咧係分3座嘅 ，A 座咧係寫字樓 ，B 座咧係細單位，咁跟住有咩 C 座咧就係我哋萬豪旗下嘅萬豐酒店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我哋一個 B 座嘅單位啦。咁因為而家呢個 B 座細單位咧喺2017年嘅時候，咁佢係賣緊3萬2大精裝嘅均價。咁到我哋而家啦，佢係打咗3折。直接打3折，跟住你一個均價咧，只係萬幾蚊就可以入手啦。咁好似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就係下灣後面嗰個新蘇豪嘅商場。我哋邊行邊講啦。咁喺我哋2017年嘅時候咧，呢個叫做新蘇豪商場呢度係一塊空地嚟㗎。咁隨住我哋時間發展啦，而家慢慢就已經將個成個配套都比較成熟翻啦。好似話而家我哋之前中安廣場啦，嗰個細單位啦，喺17年嘅時候，佢係租緊3000蚊嘅啫。因為嗰時佢周邊就配套唔係好成熟，就乜都冇嘅。咁而家2025年啦，咁佢嘅租金可以去到4800蚊㗎啦。所以話而家呢種單位，你好似話買翻落嚟嘅話，你作為一個投資作用嚟講，我覺得係比較好嘅。係啦，咁我哋而家行入去我哋一個叫做新蘇豪呢個商場啦，可以介紹翻我哋呢度入邊有咩食。咁睇翻嘅話，我哋呢度入到嚟係我哋一個倫理嘅檸檬茶啦。咁跟住我哋呢度最大嘅特色係做咗個動漫展嘅，因為呢度係我哋一個好多嘅年輕人啊、潮人嘅聚集地。咁因為包括我哋而家好多個動畫啦，包括日漫啦，我哋嘅國產動畫啦，都越嚟越興盛啦，係啦。咁其實呢個商場咧，仲有我哋一個楊記龍虎，咁嗰邊仲有一間我哋一個叫麥長青代言嘅一個叫做柳後座，係啦，冇錯，呢間茶餐廳。咁佢嘅出品咧同埋奶茶咧係真係同香港嗰個1比1㗎啦，差唔多呵。咁跟住我哋呢度係我哋一個咖啡室啦。跟住有咩？樓下就係我哋成個動漫展啦，咁包括好多啲動畫，咁細個 Jayden 都有去睇過嘅，係啦。咁其實我哋講翻個單位先啦。咁而家佢嗰個單位咧，你諗翻下，佢租翻4800蚊嘅話，你總價大概係100萬左右。咁你按翻年回報率嚟講嘅話，佢就可以去到我哋一個叫做5厘76，將近去6厘嘅一個回報啦。咁我相信而家其實講真話喺而家呢個市場。咁你投資乜嘢嘅話，我覺得就唔係好啱咯，因為包括好似我哋今時今日嘅黃金啦，黃金嘅話，佢已經去到我哋一個叫做900幾蚊一克啦。好似上個月 Jayden 去咗我哋一個叫做深圳水貝嗰度賣咗少少黃金出去，咁佢就係900零幾嘅，係啦。咁而家個黃金隨住我哋一個國際市場動盪啦，咁你話而家入手黃金並唔係好啱嗰個時機。包括好似話我哋如果買車更加唔使講啦，直接貶值嘅。咁仲有好似話，如果炒股嘅話，如果我相信好多朋友香港嘅朋友都會好多話去買下股票啊呢啲咁之類嘅嘢。但係股票咧講真，如果唔係話成日去投資呢樣嘢嘅話，嘅風險性真係好大嘅。咁所以話好似話買下呢啲細單位啊，我哋呢個細單位咧同大家講下先，就冇話做啲低首期啲咁嘅嘢，我哋都係俾一半首期嘅。咁好似係有啲我哋一個閒錢喺度買啲細單位收下租嘅話，其實係好啱㗎。咁穿過嚟我哋呢個商場啦。就嚟到我哋呢度打造一個叫香港街啦嚇，咁其實呢度咧就講翻我哋一個香港嘅街道，好似包括我哋整咗架香港嘅的士啊，豐田嘅皇冠啦，咁佢成個的士站啊，呢個成個街都係比較有一個香港特色嘅，係啦。咁呢啲鋪頭咧，你冇睇話而家係關門喎，去到晚黑嘅時候就好旺㗎啦，呢度就會類似於我哋下灣嘅宵夜街。咁其實而家下灣呢個地方咧就好多元化一個發展㗎啦，就唔會話好似以前咁就得一個宵夜街。咁所以話以後有興趣嘅話，可以嚟揾，俾個電話俾 Jayden 同一齊食宵夜。咁我哋而家上去睇翻我哋嘅單位先啦，好嘛？嗱，嚟到我哋樓下咧，我哋可以睇翻我哋樓下呢啲食街啊、士多啊，仲有我哋一個叫做購物中心，全部都已經係開晒業㗎啦。包括好似話我哋呢個成個2、3、4樓咧，就涵蓋咗我哋一個叫酒樓啦、唱 K 嘅地方啦，仲有波樓啦，即係我哋平時打桌球嘅地方，係啦。咁所以話呢度樓下嗰個生活配套都係比較方便㗎。咁我哋對面呢度咧，就我哋下灣里啦。咁呢度咧都係我哋新開一個叫運動天地啦，屬於係啦，包括我哋有一個桌球嘅俱樂部啦，仲有我哋一個叫做籃球場啦，仲有我哋一個滑板嘅地方。咁如果中意玩劇本殺、奇科朋友們，咁佢入邊都會有呢樣嘢嘅。咁其實我哋成個呢個區域啦，就好似包括運動、衣食住行，全部可以滿足晒啦。咁而家我哋睇到嘅前面嗰座高樓咧，就我哋寫字樓，就我哋公司嘅一個 A 座嗰邊，係啦。咁而家呢邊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 B 座啦。咁我哋 B 座入去就係呢度，咁包括好似話其實呢度已經住咗好多人，係一個現樓嘅狀態啦，係啦。咁而家我哋上去睇睇。咁而
而家我哋嚟到我哋嗰個售樓部呢邊啦，咁我哋後面呢個係我哋嗰個成個中安廣場合作嗰個品牌牆，好似我哋所有嘅商家全部都係簽晒約喺度進駐咗噶啦，係啦。咁而家我哋先同大家介紹下交通路網先啦。咁而家我哋呢幅就係我哋成個一個區位圖啦。咁由於太近啦，我就費事用激光筆，我哋就用手指話俾你聽。咁而家我哋中安廣場呢個位咧，就係位於我哋成個拱北嘅商業核心中心啦。咁我哋係位於我哋一個廣昌路嘅。廣昌路呢一段嘅呢條成條路都係廣昌路，咁昌盛路咧係屬於下面呢段，可能佢嘅地圖係畫錯咗嘅。咁好似我哋經過白石橋呢邊就可以嚟翻我哋南灣啊，即係我哋而家個叫做華發商都呢邊啦。咁跟住我哋前面少少前山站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個環宇城啦。咁由我哋過去咧，只係一個500米嘅距離。咁好似話我哋嚟翻我哋呢個拱北呢邊嗱，經過我哋廣昌路啊。轉咗呢度就到我哋一個珠海站，亦即係我哋拱北口岸呢度。咁呢度直線嘅距離咧係2 km 嘅。咁如果我哋過嚟揸車咧都係6-7分鐘。咁我哋翻香港係點翻咧？咁咪轉翻嚟呢度係有條路可以轉上嚟我哋到港珠澳口岸呢個位，只不過佢係冇標出嚟。咁大概車程咧係2個字左右就可以翻到我哋一個港珠澳呢邊啦。咁其實我哋往返香港咧，其實都係比較方便。咁由我哋如果自己揸車嘅話，行港珠澳大橋翻到去我哋赤鱲角機場嘅話，咁呢邊大概都係你當佢35分鐘、40分鐘啦。過關嘅話，咁亦即係我哋加埋嘅話就9個字、10個字就可以翻到我哋一個赤鱲角機場嗰邊啦。咁你可以睇翻，咁其實成個周邊嘅商業配套都係比較方便噶。咁我哋中安廣場下後面呢個粵海路，咁嚟到呢個位九州大道呢度，即係我哋去到富華里，咁只需要我哋一個5分鐘嘅車程就好快啦。係啊，咁所以話成個我哋呢個中安廣場咧，係成個珠海嚟講係比較一個核心嘅商業區。係，咁所以話成個交通路網話就同大家講得差唔多啦，就同我哋講翻我哋在售嘅單位啦。咁嚟翻呢邊嘅話，就睇翻我哋一個成個中安廣場嘅模型啦。咁我哋呢邊就係我哋一個 A 座啦。A 座嘅話就我哋啱先所講嘅我哋公司嘅寫字樓喺呢邊啦。咁睇翻下我哋一個叫做 B 座啦。B 座嘅話，而家在售嘅單位咧，就係大多數嘅喺我哋朝東嘅，呢一邊就係我哋朝東嘅。咁佢一個在售嘅樓層喺7樓、14樓、20樓、22樓以及23樓嘅，咁佢總價會喺95萬左右，係啦。咁跟住佢嘅平方數咧係60平方嘅，咁佢呢種單位咧，佢就可以每個月可以有4800蚊嘅租金，咁發展商係按翻季度去返翻俾你嘅，亦即係3個月俾一次咁樣。咁佢成個商業，我哋啱先就從我哋一個叫做新蘇豪呢邊就係新蘇豪啦，係啦。包括我哋一個叫富華里都係喺我哋呢邊區域，咁佢朝東嘅話，佢係望翻我哋成個富華里同埋新蘇豪，仲有我哋一個叫心宇富通寫字樓嗰邊。咁佢嘅景觀啦，包括我哋所在賣嘅樓層同埋單位嘅平方數已經介紹得差唔多啦。咁我哋想去睇下示範單位。而家我哋嚟到18樓嘅示範單位呢邊啦，咁同大家講翻先，佢一層咧係有5部 lift 嘅，一共係26伙。咁佢 A、B 呢兩部 lift 咧就係貨翻雙層嘅，咁跟住後尾 C、D 呢兩部 lift 咧就貨翻單層嘅。咁我哋第5部 lift 呢部 E 咁佢就係貨晒成棟嘅，係啦。咁佢就等於係大概有3 lift 就可以嚟到呢一層，跟住就26伙。咁嚟到我哋示範單位啦，佢做咗喺07呢度。攝影師去睇睇先。咁佢而家就好多酒店已經喺度運營咁就呢度咧就出租率係比較高啲嘅，因為佢呢個位置咧交配套係比較靚。咁其實示範單位咧相對嚟講佢就會比較細啲。咁佢一個叫做建築面積係60平方，咁佢一個實用咧就42嘅，咁相對於係得70%嘅實用率。咁可以睇翻嘅話，咁其實佢櫥櫃呢啲都係做好晒交樓標準，係啊。咁示範單位其實呢個就冇乜點同大家介紹啦，就等大家睇下啲交樓標準啦，係咯。咁跟住呢個叫洗衣機洗手盤包括佢沖涼房全部做好晒。咁可能我就 Jayden 嘅一個叫做 style 咧，就可能比較中意分享自己嘅感受，同埋建議翻大家點樣去做或者去買呢樣嘢會比較實際啲，係啦。做好似呢啲叫做電掣全部都係幫你鋪好晒。咁可能話佢呢個交樓標準就除咗我哋啲台凳凳梳化床係冇之外，咁你所見到嘅全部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啦。咁呢邊嘅衣櫃啦，佢都係有做好俾你嘅。咁包括我哋呢度向東望翻出去嘅話，就可以睇翻我哋啱先蘇豪嘅一個叫做香港街，跟住對面嗰度，如果你 zoom 大咗個畫面咧，係可以睇翻我哋富華里嗰邊嘅。咁我哋富華里咧都係我哋一路之隔，咁過去咧揸車都係1個字咯。咁好似話我哋呢度啦，我哋一個下面就係我哋一個叫做下灣里，係啦冇錯。咁好似話我哋而家如果要買嘅話，跟住佢有交樓標準咧，佢就冇呢個隔層嘅。如果要隔層，咁就要加1萬蚊。
咁如果你話想做成一房一廳都可以，都係加1萬蚊嘅。咁我哋可以感受下，咁其實佢呢度放米8床啊，佢3便落床位係夠晒闊㗎啦。你哋攝影師可以俾佢睇睇，呢度係夠晒闊，3便落床位夠晒啦。咁我哋想去睇睇上面呢度咧，我就覺得會頂頭啦，因為我係1.75米高嘅，大家可以 feel 到。咁嚟到呢度我覺得未頂嘅。咁如果係呢個位置咧，咁我企直嘅話就已經係整到個頭髮啦。今日 gel 咗嘢係。咁佢呢個瞓起身咧，如果喺上面企嘅話，可能就我咁嘅身高係企唔到嘅。但係如果正常你咁樣坐喺度瞓嘅話，咁佢仲係有個高度保留咗喺度。咁呢個就可以等於做成2房啦。咁所以話佢呢度可以租到4800蚊咧，係有原因嘅，因為佢可以瞓2個地方。咁但係如果你話，因為佢呢個成個層高咧係得3.9米，咁你話整2層又得，整翻一個叫做單間或者我哋一個叫一房一廳都冇問題。咁如果你話好似話自己想住呢種咁嘅單位咧，我建議翻啦。咁佢嘅居住嘅人群，我就覺得係你係想享受翻嗰啲叫做居家式，或者翻屋企有種好 warm 啊，或者係有大型嘅屋苑啊，呢種可能就單位，我就覺得並唔係好啱你㗎。係啊，咁如果你話係就自己住下1個人或者2個人，中意配套或者係人流多啲嘅，咁我覺得呢種單位咧就係會適合你。而且咧，我覺得投資嘅朋友咧，咁就可以話係即係有閒錢，你可以又買翻落嚟。咁而家呢個單位咧，總價就係95萬嘅。咁如果你俾一半首期，即係47.5萬，咁你問銀行借嘅話，佢係借一半，咁就月供嘅話，佢係去到4780蚊左右。咁你每個月收租係啱好可以冚翻呢條數嘅。咁佢就最多係可以供10年嘅啫，呢種咁嘅單位。但係佢呢個單位咧有個好處就係，本身正常好多嘅 apartment 咧，佢係就得40年嘅產權，但係呢個係屬於成個綜合用地，係有50年嘅產權嚟嘅。咁相對嚟講，佢就係唔屬於即係嗰啲個叫做公辦式啊，商辦式，叫做商辦式嘅公寓。咁我哋呢啲叫商業性嘅公寓。咁其實就可以話住人啊，包括好似我哋啲洗手間啊，同埋我哋啲床都 show 晒俾你睇嘅，咁係冇問題。包括酒店都喺度運營啦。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其實可以話喺評論區留言翻俾我。咁或者 Jaden 有得講得唔好或者好嘅地方，你哋都可以同我喺評論區溝通下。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follow 翻我喎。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